日本旅行好多人會考慮春天賞櫻、冬天滑雪，但其實11月頭都好正㗎。呢個時候睇到紅葉啦、波波草、波斯菊同埋粉紫草啊，夠你鋪大半年 IG 啊！以大阪為例，呢個時候嘅天氣啱啱轉涼，氣溫介乎喺11至21度，完全唔使擔心會溶妝啊，又唔使着到成隻粽咁啊！日頭保暖內衣加長衫長褲夠做。由朝玩到黑嘅朋友加多件薄冷衫或者外套穩陣啦。今集推薦我最愛嘅萬博紀念公園站啊！呢個站完全滿足晒對日本旅行嘅需求，有靚景公園啦、羅馬摩天輪、治癒水族館，想放電嘅話仲可以去室內競技場添，仲有個超大商場，入去行下買下，輕輕鬆鬆殺你2個鐘。商場入面有大家熟悉嘅 Loft、ABC Mart 同埋 Mount Bell 都有嘅。行完都天黑啊！呢個商場買到嘢㗎，買到。咁我買咗呢個咧會變色嘅眼鏡，行出去就會深嘅太陽。喺呢個室內就錢，好平嘅啫喎，100零蚊嘅啫喎，喺眼鏡鋪買嘅喎。咁另外咧就嚟聖誕節新年啦，紅色嘅襪，哇！襯翻成個造型係咪好有感覺先？有。仲有買嗰啲山繩。唔貴嘅，唔貴嘅，哇！有啲賣到100幾蚊喎，呢兩條300 yen 15蚊一條，都係攞嚟襯衫嘅就軍綠黑色。啊，其實我本身已經有其他山繩。大滿足。嘢食方面，三樓有大個 food court， 拉麵啊、蛋包飯、台灣嘢都有，簡單快食叉電，完全冇問題。今次我仲喺商場度食咗個 Baskin Robbins 3-1雪糕添。呢個商場平日相對少人㗎，就算係 Hello Kitty 限定都唔使點排，好爽㗎！我買嘅係細雙球，跟咗個 Hello Kitty 吊飾，可以掛喺匙羹度，連杯都係 Hello Kitty， 好靚啦！成為680 yen 35蚊。呢段時間嚟萬博紀念公園超多花睇，入場費260 yen 13蚊一個人啫，入嚟影到呢個太陽之塔都抵翻晒啦！係，我哋今日嚟睇花。影完個塔，繼續向左手邊行，沿途都有指示牌。我哋要去嘅地方係花之丘，唔算好辛苦，大部分都係水泥地，有少少暗斜。各位靚靚着翻對舒服嘅鞋會好啲。個公園都 OK 大噶。哇！嗰啲係咩啊？波波草。波波草好多噶噃，哇！好多波啊！人生清單。係啊。好靚啊！呢個可以唱呢個尹光嘅眯埋雙眼啊，數波波，好多啫，好多，係啊，影相。OK， 影啊，撳咯喎。呢個時候啲波波草已經由青 BB 慢慢轉紅啦，好似巨型棉花糖咁啊！大家真係要清定手機位影佢啦。哇，好多魚，啲靚女為咗打卡，落咁大雨都喺度扮冇嘢嘅，好大雨啊，影出嚟勁。哇，好靚啊！女神光。哇，前面仲有一大片波斯菊花海，唔難影到冇人嘅相。喺日本又叫秋櫻，粉色嘅花語係純真、永遠快樂，白色就係純潔同埋和平。我喺日本就有一種滿足感，佢係唔會令到我有任何嘅想有啲咩去追，因為日本喺我各方面其實係滿足晒我所有嘅嘢，令到話俾你聽幸福係咩？幸福就係無所求。話咁快覺得波斯菊普通，咁就要睇下呢個夢幻度雲嘅粉紫草啦。好靚，係啊，佢好靚，呢度好靚，真係要你睇一次。襯咗色噶啦。係啊，我特登嘅。係，我都專登整啲紅色襯佢。好似一大片粉紫色雲霧啊！佢嘅花語仲浪漫，係等待同埋告白。大家有想等嘅人或者想表嘅人，可以帶佢嚟睇睇啦。閃死人啊！粉紅色嘅世界，好多人喺度啊，其實。大家都喺度影粉紅色。哇，幾長你睇下，諗下得人驚真係。哇！好啦，睇住咁多先啦。大飽眼福啊！今日真係。係啊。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